大家好，呢條片咧會講 AI Bunny 喺90日裏邊點樣可以吸粉2萬，同埋接近50萬觀看嘅一個 view 數啦，嗰個收入嘅一個公開，同埋會公開一啲成長數據咧，教大家點樣去複製呢個成功嘅模式。咁有幾個環節嘅，第一個就係入邊嘅真實數據啊嘅公開，咁啊同埋一啲我個人認為嘅關鍵策略。咁啊，成個頻道嘅規劃啊，或者內容嗰個節奏啊，咁同埋第4 part 呢，我哋會公開嗰個收入同埋嗰個變現嘅模式嘅，同埋最尾呢，會有啲真實案例會同大家講嘅，大家記得睇到最後。如果大家唔想迷失，覺得呢個內容有興趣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哋，打開個啷啷。咁下次有新片呢，就即刻話到俾大家知啊！我哋可以讓大家最快上手嘅Done For You系統教學呢，已經超過50位學員報名啦，過咗早鳥，但係因為反應熱烈啊，所以我哋呢就開放最後20個名額。喺6月30號落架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快啲去睇下啦！資料喺我哋嘅 YouTube post 嗰度就見到啦。第一 part 咧，我會公開一啲 Bunny 嘅真實數據啦，同埋嗰個目的係咩呢？可以同啲 audience 或者觀眾咧係建立個信任，同埋俾佢睇到其實你係入邊嘅內容係咩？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嘅，因為如果對方係覺得你嘅內容係乾貨或者係夠 value 嘅、夠實在嘅，咁同你嘅信任度呢就會慢慢一步一步建立起來嘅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我哋 Bunny 個後台啦。咁我哋睇翻嗰個 subscriber 啦，我哋揀 lifetime， 我哋係由2025年2月1號開始，即係正式運作啦，579個 subscriber。咁到今日係呢一個數啦，就嚟去到21.5K， 即係21,500個總 view 數呢，我哋365日。咁啊，而家過咗啦，啱啱過咗50萬個 view 數。咁呢一個我哋開咗營運嘅啦，已經開個營運呢，就係上1000個 subscriber， 同埋係講緊4000個鐘頭累積嗰個觀看嘅時間。咁就係呢一度啦，4K。咁我哋而家呢度32K 啦。咁樣我哋可以望下個 revenue 啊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而家到現在嗰一個嘅收入3000幾蚊，但係唔多嘅。我哋真正開通嗰個盈利呢，係講緊喺3月11號，跟住到而家有多有少啦。但係我哋係唔同嘅片啊，或者唔同時間呢，都唔同嘅嗰個收入。你見到好有浮動嘅，我哋可以睇下啲片。咁啊睇到啦，譬如呢度6月份呢，就係600幾蚊港紙嚟嘅呢個，5月份呢，900幾蚊，3000幾蚊一啲都唔多啦，係咪？可能對大家嚟講，咁但係實際上嚟講係開通咗嘅話，有呢個廣告費呢，我都覺得唔錯嘅。即係有一個收入，當然啦，我一陣會講到有唔同嘅變現方式嘅。咁你睇到啦，有一條片，我哋最多嘅呢一條，每日我都用嘅工具慳咗幾廿萬，就有1000蚊嘅廣告費。咁啊，其他係200幾蚊啊，咁樣唔多嘅。不過叫做一個副業啦。但係我又覺得咁樣，如果大家係 base on 呢一個廣告費去做嘅呢，我覺得相當唔穩定嘅。亦都未必係真係咁理想，即係可能有網上面好多人講話 YouTube 可以揾到好多錢啊，或者點樣。我覺得呢個並唔係真正主宰我哋 Bunny 嘅，因為呢個比較唔穩定啦，同埋佢唔係太多啦，同埋我哋營運咗由2月份到而家，大概真正營運下4個月。咁如果係夾埋幾千蚊港紙嘅話呢，咁應該都唔係十分理想嘅。不過有唔同嘅變現方式嘅可以有。好啦，咁吸咗2萬粉，咁實際上係點樣可以變其他嘅現呢？呢個就好重要啦，有唔同嘅方式嘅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上粉嗰個速度呢，我覺得呢個會有個關鍵嘅，因為而家 YouTube 呢就推小頻道嘅，所以我覺得大家係可以去嘗試一下做一個 YouTube channel。因為你諗下，如果你係 YouTube 咁好啦，你好多大 channel 啦，咁佢哋有好多粉絲啦。咁佢哋咪越大就越大咯，唔係代表細頻道係冇嗰個即係個優勝嘅地方喎。一切大頻道都係由小頻道開始嘛。Bunny 都係一樣啦，當初都冇份嘅，冇諗嘅係我當初做啦，擺咗啲乾貨落去先啦，一路 keep 住營運啦。我亦都冇諗過目標係幾多嘅，坦白講，而係一路做，因為入邊有內容，因為你嘅內容其實你只需要俾其他人知道多10%、20%，其實就可以擺落去啊，因為對方係唔知噶嘛。咁你一路做，其實一路營運，我覺得啊，唔使話諗到好長遠嘅，因為橋唔係最值錢嘅，係運作出嚟執行咗嘅橋先最值錢嘛。但係你唔執行又唔知成與敗嘅，所以我覺得一切都係講緊有冇行到入去，有冇做到，做得快，錯得快，檢討得快，修正得快，我哋都係咁樣嚟嘅。咁嗰個影片嗰個關鍵係咩呢？被推薦嘅，我覺得係你個定位要好緊要嘅。
因為如果你係講下東講下西，講下食又講下旅遊，又或者係講下運動咁，呢個唔係唔好嘅。不過我哋大家模擬一下佢個演算法，如果佢有人搜尋啦，咁究竟係派咩俾佢呢？揾運動可能派你嘅頻道俾佢啦，又或者係飲食都會嘅，有機會。但係你係講緊1/3啊嘛。如果係專注嘅，其他有啲頻道係專注落去嘅，呢個都係我哋Bunny嘅策略，係自動化工作流 AI Agent。我哋上年12月做嘅時間，我哋好明確揀呢個賽道嘅，揀呢個定位嘅，因為我係知道個演算法，如果有人揾呢一樣嘢，當時亦都係冇嘅。咁如果有人揾嘅話，喺未來我哋彈出嚟嘅機率咧會大好多。咁調翻轉，咁個賽道其實係好緊要嘅。但係你你嘅模擬係咩啊？你有冇去睇下呢個時間係咪呢樣嘢冇啦？又或者冇廣東話啦？又或者成個市場係一個趨勢啦？我哋當時Bunny係點呢？睇到外國好多嘅 AI agent 啊，或者係一人公司咁，外國開始興啊，都未係好興嘅。大半年前睇到，咦，香港冇廣東話喎。咁跟住就做落去啦。身邊有啲人咧都講話，其實呢樣嘢冇人知，或者唔識，唔好講。但係我嘅諗法就係，既然係冇人講嘅，而呢樣嘢我又覺得 OK 嘅，咁就去做啦。咁人哋話你得，或人哋話你唔得，我哋唔係活喺人哋嘅判斷嗰度嘛。咁呢樣嘢點樣先知道得唔得呢？試下咯，做咗先啦。咁一路Bunny行過嚟，其實就係咁樣嘅一個定位先嘅。但係當然啦，係 keep 住去做啦，keep 住去營運啦，花時間啦，呢個就一定要啦。但係當然用咗 AI，你可以縮短好多嘅工序啦。你睇翻我哋Bunny嘅片，呢個係嗰個演算法，我覺得個關鍵位嚟嘅。如果唔係，佢唔係唔想同你引流，而係究竟我唔係好明，好亂喎，你嗰個 channel 講咩㗎？除非咧睇運氣啦，有一個可能性就係，如果運氣足夠，有條片爆咗咁就得啦。同埋一樣嘢咧。而家好多片咧係講緊好多嘅成功賽道啊、爆火賽道啊，幾多吸咗幾多粉啊，可能一個月揾咗幾多錢啊。我覺得大家可以有幾樣嘢去判斷啦。第一就係佢個 channel 有幾多，例如 MrBeast 有幾億 subscriber 嘅，咁人哋擺落去咁梗係勁啦。有幾多條片做咗啦？咁入邊佢嘅內容係咪做得好好啦？呢啲我哋都要判斷嘅。如果我哋就咁睇個標題呢，而又盲目地跟咗去嗰啲賽道呢，咁死火啦！做條片又話呢個又話二又成，如果行咗入去，如果你試過好多話靚片啊點樣啊，好簡單啊，5分鐘做到咩爆火頻道啊，呢啲大家自己去判斷啦，我就唔相信嘅，因為我試過好多啦，入咗去死火，又可能又唔瞓巢，哎呀係咁喺度做，反而花嘅時間就好多，所以選擇呢係大過努力嘅，揀啱個賽道，你判斷咗，跟住呢就縱向落去，可能係做。同自己講啦，催眠埋自己啦，3個月係咁做3個月，每個禮拜出一條，或者2個禮拜出一條，做咗先。如果唔係呢，可能啲時間就諗下咁樣就冇啦。落實係最緊要。咁好啦，8分鐘係咩意思呢？因為8分鐘呢，佢中間可以攝啲廣告落去啊。咁個封面點擊就好重要啦，呢一樣嘢。咁我哋Bunny入邊呢，嗰啲封面圖呢，我哋用咗好多 AI 做嘅。咁你見到第一樣嘢啦，譬如用Bunny啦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呢啲一致角色嘅呢條片係做圖嘅，跟住呢度啦 ChatGPT 4O 啦做圖嘅，呢個亦都係我主要用嚟做 YouTube 個封面圖啦 Thumbnail 嘅一個工具，大家可以碌落去最低有一條片，呢個3分鐘做好影片海報。係教大家點樣可以做到我哋呢啲，你見到我係一路都有變化嘅，平面Bunny跟住變咗做肥Bunny，真嘅Bunny，跟住到而家我哋一路出啦，而家就演變做呢一個Bunny啦。咁你見到 AI 啦，即係有唔同工具，但係最緊要嘅靚一樣嘢咯，入邊個標題好緊要嘅，吸唔吸引，同埋搶唔搶眼，咁呢啲就要度啦。當如果你有個封面係靚仔嘅話，咁嗰啲 view 數呢就自不然會高。同埋一樣嘢，大家可以留意下，我哋有個Bunny嗰個 trend 係點樣呢？Bunny 係上粉，2月份啦，唔多人啦，跟住每一日，佢有一日突然之間爆咗出嚟呢個，咁1000粉喎，一日上咗，咁係咩嚟嘅呢？咁就係呢一個位，因為 DeepSeek 起啊當時，咁見到4個月前啦，咁呢個 DeepSeek 我哋做咗幾條片，咁就我哋反而係讓好多人睇到呢一樣嘢，跟住再帶動翻入嚟我哋其他嘅片，例如唔同嘅工作流啊咁樣，亦即係話嗰個時間性其實好緊要嘅。例如我哋呢一條啦 Manus 咁5日前嘅啫，咁但係都超過咗17K，
嘅 view 數。咁我一間會話俾大家知咧，呢條片咧帶咗幾多收入俾我哋。咁啊個封面圖啦，嗰個標題啦，嗰個時間啦，咁樣時間性同埋嗰個互動率，咁我估計佢都會 detect 到係正面負面嘅。但係正面負面咧都叫一個互動啦。如果有互動嘅話咧，佢推送俾你咧會有機會多啲嘅，因為多人睇多人講。你諗下調翻轉，如果 YouTube 其實同 Facebook 理論上都係一樣嘅，咁啊佢哋呢個平台係想要優質嘅 content， 咁點樣為之優質呢？咁啊睇標數啦，睇有冇人 subscribe 啦，有冇人 like 啦，或者係有冇互動 comment 啦。咁如果呢啲都係有嘅話，咁我下一次可以俾免費流量你推送，個機率咪高啲咯。其實呢個好簡單嘅一樣嘢。咁反而翻轉頭嘅就係我哋應該做咩啦，揀咩賽道啦，點樣做啦。咁第三樣嘢呢，就係個頻道嘅規劃啦，同埋個內容節奏啦。Bunny 就偏向節奏輕快啲嘅，亦都係即係爽快，希望即係帶有價值嘅頻道。咁入邊好多乾貨嘅，呢個亦都係我哋嘅規劃嚟嘅。咁我哋個頻道就係 AI 啦，熱潮嚟啦。但係 AI 都好闊啊，而家越嚟越多，因為好多人開始，我啲學員講啊，開始疲勞啊，開始睇啊，越嚟越多啊，唔知點揀啊。咁我同佢講呢，就譬如斷捨離啦，我哋就係其實好針對性落去一個嘅定位，一個賽道。咁就係自動化啦，同埋虛擬產品啦，我哋嘅課程啦，小步快跑嘅。咁啊，我哋出片一個禮拜出一條，或者兩個禮拜出兩三條咁樣，咁啊唔長嘅，咁啊入邊輕快嘅節奏。咁大家又諗下，你嗰個頻道如果係講鬼故事嘅，咁啊梗係深沉啲啦。如果你係想講笑話嘅，咁你就講得輕快啲啦。如果你係想帶動到觀眾嘅情緒，或者係想俾到啲乾貨佢哋嘅，第一有內容啦。如果有內容，佢哋聽落去又有正啲，入味啲，過癮啲，咁佢追住你嘅頻道，咁理論上又會快啲嘅。再加埋小頻道而家開始推嘅，咁如果你係從呢啲方向去考慮嘅話呢，咁我覺得嗰個成功率呢會係大啲嘅。咁啊建議1至2個星期一條片啦，依個人情況啦。咁其實如果你係真係有價值嘅，咁亦都有啲 case 呢，就係佢哋可能一個禮拜一條，1至2個禮拜一條，但係每條呢好有 value 嘅，每條呢都好有個味道喺度嘅，或者好乾貨嘅，所以依住你嘅個人情況咯，短視頻又得。咁但係呢個都係個諗法，其實一切都係從諗法開始啊，揀賽道、定位，跟住再做策略。好啦，咁而家Bunny2萬頭嘅 subscriber 啦，咁佢有幾多收入呢？大家頭先睇咗嗰個嘅廣告費啦，係咪唔多啦？但係點樣可以變多啲呢？有咩變現模式呢？咁有幾種嘅廣告費，大家睇咗啦頭先。咁有業配啦，1萬個 subscriber 嗰陣時呢，開始有業配。有唔同嘅工具啊，或者唔同嘅公司啦。咁呢度每條片呢，當時1萬就大概係500到1000蚊，而家2萬呢，大概係1500蚊到1800蚊左右。有啲有分成嘅，不過有唔同嘅廣告商或者嘅業配呢，會嚟揾你嘅。如果你做到1萬已經夠噶啦，咁啊可以做網上課程啦。因為大家知道比其他人多啲，咁其實你就可以包裝啦，你就可以將佢做成一啲嘅課程啦。理論上做課程呢，嗰個 margin 位呢係最靚嘅。個 net profit 啊，純利係好高嘅，因為你做一次，咁你擺上網亦都可以吸納到唔同嘅地區嘅人群，當然睇你語言啦。咁呢一度呢 Bunny 係較早期啦，大家可以自己上去睇翻個網站，我哋而家有幾多人？呢個年費版咁就講緊26人啦，呢個數據，咁就每個5000零蚊就大概10零萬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做月費啦，咁啊200幾人，咁啊大概10零萬，但係而家唔止嘅，一路持續上升嘅。亦都我哋一個叫做 recurring 啊 ，recurring 就係每個月做月費，咁啊做 mass market 嘅，咁大家向住呢個方向又係一個唔同嘅賽道啦，又或者你可以做產品啦，又或者你自己嘅服務啦 ，anyway 點都係 base on 嗰個流量嗰度嚟嘅，有份你就會有生意有諮詢，咁呢度係入邊伸延開嚟唔同嘅工作流啦，咁都係嗰樣嘢，如果你有份嘅就會有諮詢，有諮詢就會有生意。咁啊，一個案例啦，我哋最新嗰條片出嘅呢係 Manus， 咁啊大家可以去睇翻呢一條片啦。咁佢好特別嘅，因為擺咗條 link 落去，原來佢呢條 link 呢，因為我哋做嗰陣時呢都冇即係諗過，原來咁多人係歡喜呢一條片嘅。大家睇到呢度有8萬幾個點數，呢個係咩概念呢？我哋睇下，我栽咗呢個 plan， 因為好用，19蚊美金啊，呢個1900個積分啦。咁原來呢係敷條 link 呢去介紹呢。
咁就會有點數俾翻你嘅。咁每一個嘅介紹呢，你睇到啦，呢度500個積分，咁呢度變咗8萬幾積分，因為呢條片受歡迎啊。咁樣呢度係等於幾錢呢？呢個唔係變現，不過呢個係相對嗰個價值係咩呢？8萬幾，我算你2000個點數啦，咁咪20蚊美金啦。2萬個點數就200蚊美金啦。咁8萬個點數，咁佢個價值有幾大呢？呢度85000個點數，除1900個點數，即係20蚊美金啦。有44個乘20蚊美金，跟住再乘翻7個8，兌翻港紙，價值係差唔多7000蚊。咁大家唔好睇小網上力量，原來有一個頻道呢，你營運咗有流量，基本上可以唔同嘅地方，有啲工具係有現金嘅，可以有 referral 嘅，係現金嚟嘅。唔好睇小話7000蚊呢條片 gen 咗7000蚊價值，亦都有其他唔同嘅工具呢，大家可以嘗試下用呢個方法，或者你自己啱嘅，咁你擺落去啊課程啊或者工具啊，呢啲就係變現嘅一個方式啊。咁個故事仲未完嘅。咁點樣可以更加快可以即係掌握到一人公司呢，或者超級個體呢個技能呢？因為做個 channel 其實入邊都好多工作嘅。咁點樣可以即係運用 AI 呢？咁我哋就係一個一人公司超級個體嘅藍圖，喺呢條片度呢，大家睇到免費送俾大家嘅。咁入邊係講到一人公司係咩啦，入邊個概念係咩啦，點樣係 AI marketer 啦、AI designer 啦，跟住 AI 員工啦。咁啊，入邊 AI 秘書啊、資料輸入啊、點樣寫程序，呢個都喺個藍圖入邊。咁如果大家想再快啲嘅，記得留意呢條 Done For You 嘅片，可以喺2個星期上手 Done For You 一個自動化工作流嘅一個嘅模板教學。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，喺描述欄度就有資料啦。當好多人嘲笑緊、睇唔起、焦慮嘅時間呢，其實可能已經錯失咗啲黃金嘅學習機會。呢2年幾啦，咁我哋一路研究 AI， 咁啊直到 Bunny 嗰度出讓，普羅大眾見到呢一樣嘢啦。我哋睇到其實 AI 係唔使驚嘅，大家焦慮係源自唔確定又或者未知啫。當你掌握到行咗入嚟 AI 呢個領域呢，一切都會變得簡單，而且要快，因為 AI 一日人間1年。咁我哋睇到好多朋友喺度諗緊嘅時間，有好多學員喺度做緊。有好多做緊嘅時間，其實已經好多實戰實績出現咗。如果大家想讓你嘅未來呢亮麗啲，或者有更加多嘅驚喜，唔怕焦慮嘅話，加入我哋啦，加入我哋 AI Bunny， 加入我哋 Bunny Friends， 我相信一定會有個好 amazing 嘅結果帶到俾大家嘅。大家嘅支持同埋鼓勵呢，係我哋一個好大嘅動力啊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呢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打開個啷啷 like 我哋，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啊！下次見。喺我哋 AI Bunny 嘅 channel 入邊咧，好多自動化工作流嘅片，大家可以入去睇到同埋可以自學。而 AI Agent 一人公司會係2025年一個好重要關鍵詞，你完全可以喺5個星期裏邊變強。呢條片裏邊咧，大家可以去我哋 channel 入邊揾到，入邊個描述欄我係包括咗一個免費嘅一人公司5步嘅藍圖。呢個藍圖係免費嘅，大家只需要跟住嗰5步曲咧，你就可以學得到啦。第一步會講到一個一人公司超級個體嘅概念。第二就係點樣運用 AI 成為你嘅員工 AI marketer、AI designer、文案高手。第三步係點樣用 AI 做客服同埋 sales。第四步就係點樣用 AI 可以同你做一啲行政，處理一啲重複性嘅工作。第5步就係用 AI 寫 website 或者寫工具。咁大家只需要跟住5步，你就可以開始踏入 AI 一人公司呢一個領域。大家如果想再快嘅話，可以去第4步自動化工作流呢個基礎篇，直入呢一個 Done For You 系統。因為呢個我哋用咗2個月嘅時間去研究嘅一個系統，大家如果想用最快嘅速度上手呢，可以直入呢個Done For You系統，資料喺描述欄嗰度可以睇到。